GAYC 嘅第一批嘅價單已經出咗啦，我哋而家睇下158伙出咗啲咩單位，同埋係乜嘢價錢。我哋第一張價單咧，全部都分佈咗響3座同埋5座嘅。咁向東呢一邊嘅咧，3座就會有 A、B、C、D 單位，而5座咧就會有 A、B、C 單位。咁中低層咧就睇內園景嘅，咁高層咧就睇企嶺下海。咁而向南嘅咧，只會係一個5座嘅 D 單位，咁就睇內園泳池景嘅。咁而向西呢個咧，就睇內園景嘅話咧，只係得一房嘅咧，只係得3間。咁而向北呢一邊嘅咧，就會有 H 同埋 J 單位，5座同3座嘅。咁低層咧，中低層咧，我哋會睇高柏商場；高層嘅話就會睇高爾夫球場。咁而向西呢一邊嘅話咧，就會有 E.F 3座嘅 E.F。咁低層咧，中低層咧，亦都係睇高柏商場；高層咧就睇馬鞍山海。